Hello，大家好，我係 Lisa。睇到我哋鋪頭呢啲裝飾啦，因為依家差唔多聖誕節啦，我哋鋪頭為咗迎接聖誕嘅話，就係12月份嚟我哋鋪頭買嘅客人，除咗 Lenovo 同 BMS 嘅平板之外，我哋全場都有8.8折嘅折扣俾大家。依家嘅話，同大家介紹下我哋第一樣產品，就係 Lenovo 最新嘅12.7寸嘅平板。呢部嘅話同樣都係做到磨砂屏嘅，因為依家比較多客人中意磨砂屏嘛，比較護眼，對眼睛比較好。仲有呢款同樣都係超薄嘅，睇唔睇得到？同樣超薄嘅。對比下 size 啦，就係呢個係12.1，呢個係12.7。兩邊都係同樣重一啲啲，係。呢款12.7嘅話，我哋同樣都係國際版嚟嘅。呢款前面嘅鏡頭嘅話就係800萬像素，後邊嘅鏡頭就係1300萬嘅像素。而且嘅話呢款嘅屏嘅話係 2.9K 嘅屏，比之前呢個屏係 2.5K 嘛，個屏嘅話都比之前更加清楚啲。我哋呢款係做到嗰個天璣嘅芯片嘅，天璣嘅芯片嘅話，佢嘅運行就比較穩陣，而且比較快。你打 game 啊，或者係你做文書啊、睇片啊，佢都唔會卡頓嘅，係非常之快嘅。俾大家睇下呢度，係有寫嘅天璣嘅芯片，而且嘅話，我哋呢款12.7嘅話，我哋係做呢個喇叭嘅話係 JBL 定制嘅喇叭嚟嘅，佢係喺邊係4個喇叭嘅，所以佢嘅聲音係非常之清楚、非常之大聲嘅。因為有啲客人話睇片嘅時候要聲音比較好啲啊，咁你就揀呢部就係非常之唔錯嘅選擇啦。電池嘅話，我哋做到係10200毫安嘅，就係你煲劇啊、睇電影啊呢啲可以做到6個鐘係冇問題嘅。呢款嘅話係2個模式嘅，就係我哋呢邊可以切換嗰個模式，係嗰個平板模式或者係電腦模式，我哋直接撳呢度就可以切換啦。仲係可以支持投屏啊、人面追蹤啊，呢啲都係 OK 嘅。大家可以睇下，直接可以睇，佢模式係好多嘅。係啊，直接撳呢度。有個 Pet Store 嘅話就係你自己可以 download 嗰個商場，然之後下載嗰啲 Apps，YouTube 啊、Facebook 啊、IG 啊、TikTok 啊、文書啊，全部都係 OK 嘅，全部都可以整埋嘅。呢隻嘅話佢係前後鏡頭都有，呢度後邊嘅鏡頭嘅話就係1300萬，係，然之後支持放大啊、再焦啊呢啲都係 OK 嘅，係冇問題。前邊嘅話就係800萬嘅像素。咁樣，用啲啦，係前邊係800萬，後邊係1300萬。我哋鋪頭嗰啲聖誕裝飾好靚。仲有嘅話，我哋係有一啲可以睇波嘅，例如呢啲 NBA 啊、英超啊、西甲、德甲呢啲係全部都係有嘅。入邊有好多波係可以揀嘅，即時可以直播嘅。係，然之後可以放大啊，呢啲都係 OK 嘅，冇問題嘅。入邊嘅話係有啲美劇啊、香港劇啊，然之後韓國劇啊、日本劇、台灣劇、泰劇呢啲全部都係有，動作片、喜劇、大陸綜藝、歐美綜藝、國產動漫、日韓動漫呢啲全部都係有嘅。呢款係做咗嗰個 JBL 定制嘅4用喇叭，所以佢呢個嘅話係比較聲音係比較清楚、比較大聲嘅。因為有啲長輩聽過睇嗰啲電影電視嘅時候，有啲人就話：哦，嗰個屏幕咁細聲，咁你就好啱呢部12.7嘅啦。因為呢部嘅話，佢嘅聲音會比較大聲，因為佢係 JBL 嘅喇叭，仲有立體聲啊，佢立體聲係比較好嘅。係呢個畫質係非常之靚嘅。是但睇下另外一個咯。仲有唔止入邊呢啲咁多嘅嘢嘅，仲有嗰啲M 加 D 加呢啲全部都係包埋嘅。仲有唔使廣告嘅
YouTube 啊，我哋都會俾大家裝埋嘅，所以大家翻去咗之後，就係入邊係包埋好多好多嘢。呢部嘢嘅話，就大家買翻去之後，唔止可以睇嗰啲電影電視，然之後做文書啊、做處理器啊，全部係冇問題嘅。而且佢係好保濕、好輕嘅，你如果帶出去旅行都係非常之唔錯嘅選擇。仲有依家我哋有一個新嘅 Apps，就係可以支持嗰個片源下載。片源下載嘅話，你就可以喺飛機上啊，都同樣可以煲劇，呢啲都係冇問題嘅。係開兩邊呢個點開我就可以分屏啦。隔離呢個你可以自己揀你需要分屏嘅嘢。我依家俾大家分屏睇下效果。聖誕節嘛，12.7嘅話，我哋唔止俾大家送埋開心一次一機一碼，仲會送俾大家呢啲，入邊係有嗰個 keyboard、貓鼠，而且仲有皮圖，係，仲有嗰個專用筆，仲有呢部嘅正版耳機，呢啲全部都會送俾大家嘅。我哋呢款依家做活動，包埋全部嘅嘢係呢個價錢，1650蚊。大家有得閒可以過嚟試下睇下。點一嘅話，我哋同樣都會俾大家送埋嗰個 keyboard、貓鼠，仲有皮圖，仲有觸屏筆同耳機。呢款嘅話，我哋做俾大家就係呢個價錢，1280蚊。係。今日第二樣產品嘅話就係呢隻AirPods Pro 3，呢隻係最新款嘅，2025年款嘅。同之前嗰款唔同，因為之前我哋係嗰個撳掣嘅嘛，就後邊有嗰個暗掣，但係呢個唔使，呢個係觸摸嘅，就係呢度。如果我哋連接嘅話就係咁樣，打開呢個蓋，然之後呢個打開個藍牙，呢個有個 AirPods Pro 3，然之後我哋撳連接就好 OK 啦。呢隻嘅話就係同嗰個正版係一樣嘅，入邊係嗰個通透啊，然之後自適應啊、共錯啊呢啲模式都係有嘅。而且嘅話，我哋可以喺呢度校嗰個左邊係要長撳住，然之後可以調呢啲模式都係 OK 嘅。係，然之後接聽電話啊，然之後結束電話呢啲都係 OK。我哋可以喺手機呢個耳仔呢度控制，撳一下就可以控制啦。如果你嘅手機蘋果手機系統係最新26嘅話，佢就有嗰個彈窗有嗰個界面啦。但係因為我手機冇去升級，所以就冇嗰個界面。呢部嘅話唔止係蘋果機嘅，但係你咩機都可以安裝嘅。你係三星機啊、華為機啊，全部都可以用嘅。呢款最新款嘅 AirPods Pro 3，2025年款嘅，而且嘅話共噪、通透呢啲功能全部都係有嘅。我哋俾大家嘅價錢係150蚊。而且嘅話，我哋係有1年保養。如果你呢個耳機1年之內有咩問題，我哋全部都可以幫你整修好嘅。第三樣嘅話就係我哋嘅定位卡片 MyTag， 呢個係全球可以用嘅。就係你手機下載個 Apps， 然之後綁定咗之後，你就可以隨時喺你手機睇住呢個卡片喺邊度。你係放喺我個細路仔嘅書包啊，或者係銀包啊，或者係放喺你嘅車啊，咩地方都係 OK 嘅。我哋有兩款，呢款嘅話就係之前賣得非常好嘅呢個大嚿啲嘅，係呢個大嚿啲嘅。依家我哋有一款升級咗嘅，係呢個。呢款嘅話就係細細粒 BB 仔咁細，睇唔睇得到對比？係。呢款就係非常之細，呢款嘅話就係佢係支持無線充電嘅，就係我哋屋企有嗰啲無線嘅充電寶啊，然之後擺上去佢就可以充電啦。充一次電嘅話可以用3個月，3個月之後冇電你就俾佢繼續充電都好啦。而且嘅話呢款可以支持嗰個7日回航，就可以睇到呢7日你去過邊度。呢個都非常好用㗎，而且佢係比較準嘅，精準定位嘅。你可以買一個咩價錢啊？呢款嘅話就呢個價錢俾大家90蚊。90蚊。係呢款同樣都係我哋有參加我哋聖誕活動嘅，90蚊打完字之後係依家係800字嘛，就79蚊，係好平嘅。好平。係啊。
而家我哋有深度嘅呢個迷你筋膜槍，呢個嘅話你冇睇佢細個，但係佢按摩個力都係好足嘅，佢係深層按摩嘅。你睇下佢咁樣撳嘅話，你嘅手唔會抖嘅，因為好多筋膜槍嘅話就係你雖然睇住係大嚿，但係你撳嘅時候佢係撳唔到深層嘅。你睇下我咁樣大力，佢都唔會停嘅，唔會扎扎地，係咪？而且嘅話呢一款充滿電之後可以用到差唔多3個鐘，一共有2個顏色，一個係白色，一個係黑色，都好好睇。我哋入邊係有3個配件，一個係呢個圓形嘅，一個係尖嘅，仲有一個係呢啲好似嗰個貓仔一樣嘅，可以當嗰個頭保養按摩嚟用，咁樣。係，所以嘅話就係相當你買一個筋膜槍，你就可以當過一個筋膜槍同一個頭部按摩2合1，非常之大，主要係好用，真係好好用，因為我自己屋企都有。方法都好簡單，嗰個毛取出嚟，然之後咁樣整翻就 OK 啦，係咪好好睇？又細個，依家嘅話睇佢係帶埋呢個包裝嚟嘅，所以你如果係送朋友啊，或者係依家做聖誕節交換禮物都係一個好唔錯嘅選擇，自己用都係非常 OK 嘅。大家睇下呢個盒仔都好靚嘅，口袋筋膜槍。呢個同款嘅話，網上要賣到差唔多300幾蚊、400蚊，但係我哋呢邊唔使，我哋呢邊俾到大家嘅價錢係呢個價錢。呢款迷你筋膜槍，我哋俾大家價錢係呢個價錢，150蚊，2個顏色。呢款嘅話就係美國品牌 BMAX 嘅8.7寸嘅細個嘅，因為有啲人話想玩嗰啲大個因為有啲人想玩嗰啲細個嘅，而且質素比較好啲嘅話，咁我就強力推薦呢個啦。因為呢部好細個，賣掌樽機，係你放喺包啊，呢啲全部都係 OK 嘅，細細個好方便。而且嘅話呢款嘅話係做咗係 U57嘅芯片，內存係16GB 128GB 大內存嘅，所以你打 game 佢都唔會延遲嘅，係做文書啊呢啲全部都係 OK 嘅。仲有呢款嘅話，我哋前邊嘅鏡頭係800萬，後邊係1300萬。就係咁樣細細個，入邊嘅話同樣都係有嗰個 Google 啊，因為佢呢個係嗰個國際版嚟噶嘛，所以 Google 啊呢啲全部都係有嘅 Play Store 可以下載嘢嚟嘅，仲有 YouTube 啊、Facebook 啊、IG 啊呢啲全部都包埋，係細細個。呢個就係我哋係鋪頭測試打金嘅效果啦，大家可以睇下，呢個係好流暢嘅。就喺呢度，呢度佢係可以插卡，插嗰個 memory 卡，仲可以插嗰個 SIM 卡，可以打電話、接電話都係 OK 嘅。咁樣，喂 ，hello， 咁樣都係 OK 嘅，冇問題嘅。就係呢部細細個嘅，而且嘅話呢個盒入邊我哋會送埋大家一套，就係嗰個貓鼠，而且keyboard、觸屏筆，仲有嗰個鼠標墊，就係你用辦公用都係 OK 冇問題。咁樣係成套都包埋。如果中意細個嘅話，咁就選 BMAX 呢個品牌，絕對唔會俾你失望嘅，真係質素非常非常好。BMAX 嘅話，我哋買到依家幾個月啦，但係好評一直好多好多。有啲客人買翻去之後，仲重新叫我哋郵嘅都係有嘅。呢個8.7寸嘅話，我哋俾大家係呢個價錢780蚊，係呢個。今日嘅話就主要同大家介紹呢幾個產品，仲有主要係同大家介紹下我哋嘅聖誕節活動。大家如果有得閒可以過嚟鋪頭睇下，如果冇得閒我哋都係支持郵寄嘅，全球都可以寄貨。今日嘅視頻就到呢個啦，拜拜。